我 Daisy，今日同你介紹一個我平時比較少介紹嘅烏溪沙站隔離嘅翠擁華庭啊。咁呢個係一個特色單位嚟嘅，來自樓梯嗱，呢個樓梯上去就房間啦。咁啊，外面嘅客廳就連住個細花園仔啊。再靚咧就係因為哇，你睇個山好似同佢並肩高咁樣啊，成個綠油油個山就喺前面嘅啫，非常之清晰，好舒服嘅。呢個細路尺就總共係1037尺，原則係3房一套，再加工人套啦。咁但係業主將個則全部改晒嗱，你睇呢個客廳嚟嘅飯廳位，呢個花園啦，等眼先出去睇下。呢個廚房原先係緊廚，佢就做咗一個開放式廚房。呢度其實之前係住住2個人嘅啫，咁佢將上面啊個房間啊3房都變成咗1房嘅。我哋望埋呢個廚房咧，呢度咧後邊之前係工人房嚟嘅，佢做咗儲物房。即行出嚟呢個落地玻璃窗，行出嚟呢個花園露台咧就正南向啊！哇，你睇個山得唔得啊？呢個山頂就喺呢個上邊，好舒服嘅。呢個唔算好大，但係你如果坐喺呢度觀星啊、睇日落日出啊，應該係一個好舒服一件事嚟嘅。樓梯上嚟呢度咧，咁啊呢個係一個活動區嚟嘅。呢度一立位啊，佢將啲房全部拆晒，做晒呢儲物空間，一立好大㗎。浴室咧，業主將個洗手沖涼個位置改咗，將佢擺洗衣機啦、乾衣機，呢個就係純洗手間嘅作用。行翻出嚟，咁呢個就係一個活動區啊。隔離呢度書櫃，可能呢度平時係擺書台嘅，咁啊入邊就係主人套房。2個人應該就好有自己嘅諗法嘅。其實呢個窗咧就同啱啱嗰個陽台外邊望出嘅山景係一樣嘅，咁佢就遮晒啊。其實入邊就貴好多啊。嗱，呢個衣帽間就應該女士們就好中意啊，嗱，仲有梳妝台啊。睇埋主人房嘅浴室，咁啊好睇得出啦。呢間屋嘅主人家咧係對自己嘅住係非常之有要求，同埋有自己嘅諗法嘅。你如果對呢度有興趣嘅，即刻打我電話92070684，我係 Daisy，多謝晒。